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啊。咁今日嚟到呢個小區咧，就係訪問一個我嘅香港嘅朋友啦。咁佢喺呢度買到屋，咁睇下佢對呢個港人北上喺大陸退休買樓係點樣一個睇法。咁跟住鏡頭，我哋上去採訪下佢啦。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以前一個朋友啦，佢買到呢個屋嘅，係香港人嚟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咧抽時間過去採訪下佢。咁而家我哋入去啦。撳下門鈴先。啱啱裝修好。Hello，Ivy，你好你好。我哋貝殼呢邊咧就而家咧，我哋阿鐘林啊過嚟採訪一下。OK， 好 ，OK。其實珠海好多地方好靚嚇，因為咧就早幾啦，咁我租車，咁租車咧就叫即係想東南西北都再去幾個角落到處玩下，去睇下咁。咁我發覺哇，原來港灣啊，即係香洲或者頭家嗰邊咧，真係事實上佢話最靚啊，珠海最靚嘅海景灣嗰邊又真係好靚。咁呢邊啊，我哋喺西區咧，金灣嗰邊有好多沙灘。咁其實咧，你話如果講靚咧，就好多地方都好靚。咁但係咧就視乎即係個樓價咯，即係譬如話香洲嗰邊貴啲嘅，我哋西區呢邊平啲嘅。咁喺斗門同埋即係而家我哋喺斗門區啦嚇。咁如果喺斗門同嗰個金灣之中咧，就因為我已經係就要去到一個半退休嘅情形啦。咁所以變咗咧就金灣咧我就好中意啦。我覺得佢更加人少，同埋更加方快啊！嗰啲路咧，即係直嚟直去，係啦，更加方快，咁變咗好容易認。再另外一樣嘢咧，就當然咧，就算係叫做咩高樓大廈都好啊，個樓間佢係真係比較闊，比西方仲要闊。講認真嚟講，比西方仲要闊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就係如果再買，可能就買個金灣咯。係啦，可能咯，唔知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度珠海對我嚟講，嗰幾日嗰個感受咧就係真係好靚，好多地方都。咁即係話，其實我聽落嚟，其實即係話你都會比較去注重隱私多啲，因為你都在乎樓價佢嘅呢啲嘢。我唔中意嘈啦，已經。唔中意嘈。已經唔中意。我中意即係有時即係梗係中意同朋友一齊啦，開心。我咧就會覺得哇，今晚會唔會太靜啊？咁但係我可能會即係又覺得適合我哋咯。咁至於你話爭一個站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咁我覺得就係話，如果作為香港人咧，係要更加要識得去用呢一度嗰個嘅方便。生活節奏係點樣嘅？好似我講就話，因為我已經係當自己半退休啦。咁所以其實我節奏都係慢嘅，都係慢嘅。但係如果我做呢啲嘢嚟，當然好急啦，即係可能呢個即係香港人嘅本性啦。咁節奏上，好似我嚟咗呢條西區咧，係會慢啲嘅，慢活啲嘅。咁呢個慢活咧，對我嚟講就啱啱好。因為如果你話我講熱鬧咩，其實好快就會熱鬧咯，係咪？係啊，飲茶，好多人啊，係咪？咁周圍都有飲茶嘅地方咁你話如果我想退翻嚟屋企，我唔想再有咁多聲，我想自己放空啊成，咁其實係隨時做到。因為最主要個空間感係咪？咁你就會覺得自己好舒服。其實大部分都已經明啦，即係了解下你，如果或者即係話你有朋友想嚟珠海買樓，咁你會推薦，即係你會點樣同佢介紹，或者你自己嘅生活狀態，或者係點樣知道呢片區或者嗰片區係適唔適合佢，或者係你點樣去同佢介紹啲點樣即係買樓啲方法啊，即係喺香港人買樓啊，喺珠海買樓啊，啲資金流動啊、交易嘅細節啊，你會唔會覺得唔透明，或者係有啲即係不為人知嗰啲小動作啊？你會唔會有啲咁嘅感覺咧？因為之前咧其實好多喺 Facebook 或者係 YouTube 上邊都好多嗰啲攞低價嚟吸引香港人嗰啲。我哋問啲比較深刻啲嘅問題啦，即係你會唔會經常睇到呢啲類嘅視頻？咁你身邊會唔會話覺得睇到呢啲視頻會驚自己會被呃，或者係驚自己買到唔好嘅樓咁樣
我都有睇擔心嗰啲，其實一樣嘅，譬如近唔近醫院啊，即係我成日都講，即係近唔近醫院，醫療對我哋呢個歲數嚟講係好重要嘅一環嚟嘅。方唔方便啊？咁至於你話網，即係揾地產當然好重要，即係當然好重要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其實我好彩我買呢個嗰陣時，因為溝個朋友，咁當中裏邊譬如貸款咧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但係你話唔透明咩？我冇呢個經驗。但我相信可能如果譬如可能我哋要醒目啲咯，即係譬如你睇 YouTube 咁，實上係嘅，有啲咩低首付啊嘅幾多錢就攞咗呢間屋㗎咁。咁其實我諗香港人都會了解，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？係咪咁？但係我哋都會實地考察㗎嘛。佢哋好多人咧，嗱而家好多啲其他啲咯，都會有將嗰啲咧，即係好似中山坦洲嗰啲咁㗎。哇！我60幾萬可以買到70幾方我3房我別墅啊！咁咧當時其實我咪好多啲香港啲 friend 嘅啲客戶咯，佢哋咧次次就掟條片俾我，珍姐佢話依個咧係咪真係咁平㗎？我一睇我就知道喺邊度啦，我就同佢講依個喺邊個位置，依個喺邊個位置。咁我都會同佢哋講，佢就咁佢清楚啦咪，哇喺珠海喎60幾萬，係買海邊房喎，哇情侶咯，好多啲咁嘅嘢㗎，係啦，係好多㗎，佢哋會掟翻啲片俾我，我就一同佢哋解釋咯。嗱呢個係邊個呢個位置？因為我相信即係成日都講嘅呃人嘅嘢就即係邊度都有。係咯。所以呢啲我哋作為消費者，我哋自己即係要小心。咁但係買呢個時候好彩，亦都好彩啦，即係咁。後尾即係有朋友介紹咗珍姐俾我識嘅，咁識咗之後我哋變咗朋友。咁即係好似你哋公司名講唔講得㗎？講得。貝殼嚟嘅，係我哋貝殼嘅。咁但係即係變咗珍姐，咁變咗咧我就中意珍姐咧，就係話好實在。咁講到做到，講嘅就真嘅，亦唔逼。係啦，唔逼你，即係話即係有啲好，即係成日逼你㗎。即係話即係好，哇！有咩特價啊？而家又有咩嘢活動咁，成日都有活動嘅香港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咧，我嘅經驗始終咧，當時咧係我買快咗嘅。係。咁我覺得咧就始終係應該要睇多啲，睇多啲係即係。因為呢條真係而家好多選擇咯，我相信而家都屬於係咪買家嘅市場？係啊，我哋揀㗎。係。咁所以變咗就係每一個家庭嗰個嘅背景，咁所以變咗其實係網上欺騙人嘅好多嘅，有時我哋亦都會睇到啲㗎，咁就話好誇張㗎。哇！有啲話你做總裁㗎喎。係。總裁啱唔啱你啊？咁你已經即係其實呢啲嘢已經唔好相信，唔會睇㗎啦。咁但係咁同埋你，我相信你同好似譬如我同我珍姐即係交往咗呢段時間咧，咁你就會知道其實講嘅做唔做得到咧？係咪？係啦。實在嘢真唔真實咧？點解好似譬如同我珍姐會變咗做朋友咧？就係連去食飯、去消費，佢都唔會話帶你一啲係最高級嘅。係啦。親民啲要去行。係。但係你嚟生活啊嘛 ，Ivy，你唔係嚟呢度度假啊嘛。咁你平時去嘅地方唔可以下下都50幾蚊食個早餐嘅。係，冇錯啦。係啦。咁所以變咗真係會話俾我聽，帶我去嗰啲，喂嗱，我哋咁嘅，我即係平時咁。咁可能再遲啲，喂，我哋去下大排檔咧，即係實在嘅生活係點咧？咁呢個我就好中意咯。咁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朋友咧，呢個唔係話一味 sell 你啲好靚嘅嘢咁樣。係。問題啦，即係如果你有朋友或者你有其他啲friend 過嚟想喺珠海買樓，你會俾啲咩建議或者係俾啲經驗俾佢哋？睇多啲咯，睇多啲，特別而家係我哋買家市場，咁可能變咗咧就好多時希望，哇好大鑊，即係同香港比啊嘛，哇好大鑊喎，好大鑊咁就唔好俾個淨係個佈局㗎，因為我相信即係買屋最主要係成日都講地段，呢個係先最黃金嘅。咁校區如果有需要校區嘅家庭，佢哋要留意。但係好似譬如我哋咁樣，醫療就好重要。醫療好重要。咁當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朋友買呢個就因為佢爹哋媽咪都80幾。我哋有個3甲醫院，距離我哋呢度係10零分鐘嘅啫。係。跟住中醫5院咁。咁包括就算香洲嗰個中山5院係非常出名。
咁變咗嚇非常出名。我哋有朋友係好多嗰啲醫療嗰啲經驗咧，喺嗰邊咧，我哋甚至有香港朋友係攞咗深圳嘅居住證。佢嘅經驗到最尾咧係翻嚟中山五院。係啊，中心院好出名嘅。係啊，咁即係佢變咗，即係佢同我哋分享嘅就話講俾你聽，我試咗啦兩邊，都係咁。包括有朋友喺東莞度住嘅，咁佢喺度做牙嘅，咁佢都翻嚟珠海呢度，即係話即係即係會揾佢繼續整牙。第一呢度唔使排隊。係啊，真係。另外有一樣嘢要排期嘅香港。係啦，原來醫療我後期先知。如果我哋喺呢度珠海咧，我哋可以 claim 到譬如我哋醫保可以 claim 到80%嘅。係啊，係啊。中山嗰啲 claim 到70%。係咯，呢個就係中山同珠海嘅區別咯。好大嘅區別。道路都好大嘅區別。係啊，所以有時真係啊，有時啲你要即係你感覺到你生活到即係感覺到呢啲 feel， 你先感覺啦。哇，點解中山同珠海有個分別係？我哋唔係話中山唔好。係冇錯啦，咪中山有中山嘅好處，咁就要睇下自己適唔適合邊一個區。對我嚟講，所以我就話即係珠海都係一個緣分，因為中山其實真係用真係講咗10年，都冇因緣際遇都冇。係啊，緣分呢緣分。呢個真係講緣分，但係另一方面揸車而又唔叻嗰隻咧，我 OK 㗎啦。咁變咗咧哦，係啊，啲電雞啊係。咁因為佢哋嗰個可以唔跟嗰個道路嗰個規矩呢？係啊，佢即係走去飛機動車嗰度走咯。係你打對頭，咁變咗其實喺珠海嚟講咧，特別去到今晚咧，你就真係覺得係舒服嘅少，佢唔係冇出嘢舒服，但一去到中山咧，你就震啦。因為真係好多呢啲車，咁樣過嚟，咁所以我就係即係道路上邊珠海，我相信係咪呢度嘅市政府咧係可以落咗好多錢落個道路嗰度。係啊，佢好多時佢係做基礎設施嘅時候，先把基礎設施做好，先做其他。呢一樣嘢係即係特別係我租車嘅時候揸周圍去嘅時候咧，哇！原來揸嘅時候都係賞心樂事。因為係即係周邊嘅環境，揸車嘅環境咧係好靚。係啊，真係事實。係啊，真係。哇！如果更加靚，見到好多地方橋又多，即係我發覺珠海係咩嘢？橋又多，水又多，樹又多。咁感覺上唔大，但係一個好靚嘅地方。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話買屋，即係當打廣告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就要揾真謝咯。多謝晒，真係多謝。多謝。多謝。回應翻你就講嗰個咧，就話幫唔幫到，真唔真實，定還是純粹冇你買，係嘛？咁即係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好重要。好嘅，多謝你。明白。咁再補充兩個問題，即係話你嚟珠海之前，肯定對珠海有啲想像啦，係嘛？咁你即係想像中嘅珠海，或者跟你而家喺珠海生活咗之後，最大嘅區別係你之前想像中？其實我之前想像唔多㗎，只係知道咧珠海一個好出名嘅宜居城市，咁10年榜首喎，曾經唔知定還是唔係榜首嘅話，都係即係排到好前，係10年嗰年。咁呢一樣嘢就令到我咧就即係對珠海有呢個印象。但係因為我哋嘅發展咧係向東邊發展嘅，我哋冇向西邊發展。咁所以其實咧冇港珠澳大橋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少過嚟呢邊，因為過嚟好辛苦嘛，喺嗰邊包一個大橋線。咁但係港珠澳大橋之後咧，我相信今日香港都即係港車北上嘅人都真係好多㗎，係好多。翻轉頭由呢度咁樣翻去東邊啊，係，真係事實係啊，係咪？咁你嗰條1000億大橋嚟㗎喎，嗰邊真嚟講，我每次我坐車行嗰度，我都好感動㗎喎，成日同自己講我行緊嗰條1000億大橋啊，咁即係，所以你話想像之前冇，但係咧調翻轉頭咧，而家坐落咗之後咧，我就發覺比我想象中真係靚好多。明白。咁啊，OK，咁就結束啦，好嘛？多謝你啊！多謝晒，真係多謝，冇。咁啱啱咧喺樓上已經採訪完我朋友啦，咁下一集咧我哋繼續講一下港人北上點樣揀樓，記得關注我 WhatsApp 我發啲詳細嘅資料俾你。